大家，今日係喺 London 嘅 Day 4，而家就準備搭車出去 Cambridge 啦。而家嘅時間係9點幾左右啦，但係搭車咧都需要好長嘅時間。今日特別早起咗，冇錯。咁然之後咧，今日就特登紮咗條辮啦，去襯一條花花裙，冇錯。咁我哋而家出去啦！嗨，大家，話說咧，搭咗個零鐘車就嚟到呢度啦。咁而家就行緊去一個叫聖瑪麗大教堂，就行大概24分鐘左右啦。咁頭先都幾快嘅，搭咗個零鐘車，跟住因為 call 咗 Uber， 發現原來 Uber 咧嘅車錢咧係平過直接搭地鐵，所以就直接 call 咗車啦。咁就個零鐘就嚟咗呢度，咁我哋去到個教堂再影下相咁樣啦。好，大家，咁話說咧，我哋啱啱就行咗一轉 Cambridge 啦，就去咗好多景點啦，例如牛頓嘅蘋果樹啦，跟住去咗一個叫King's College 嘅嘢啦，跟住點知佢有啲 college 咧，佢就原來冇開到，所以就變相咗冇得入去啦。跟住而家我哋就咧 book 咗架船，就會圍繞住 Cambridge 行一圈，就係45分鐘。而家就行緊過去啦。咁佢就係會介紹一下 Cambridge 嘅所有景點啦，就係咁。咁我哋陣間一齊嚟睇下。Here out on the River Cam, 1209. The first college properly好，大家話想啱啱入咗嚟一間餐廳就係食扒㗎啦，跟住啱啱就去咗坐完船啦，個感覺超正啦。然之後就而家4點零鐘啦，就入咗嚟就食我哋嘅第一餐。陣間咧就會行一陣，再行一陣，跟住就應該就返去啦。咁條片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嘅話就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出去，同埋記得 follow IG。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